知否世事常变，变幻原是永恒。大家好，我金家人啊，金家人讲人靓讲事啊。今日咧呢条片咧就特别咯，即系呢排咧发生咗一件咧好轰动嘅事啊嘛，俄罗斯嗰边。咁所以咧，我啊邀请咗八号咧，就同我一齐讨论下呢件事，因为八号咧就对呢件事咧有独特嘅见解嘅。咁啊，八号同大家打声招呼先。喂，大家好啊，我系八号啊。嗱，咁啊，依家咧俄罗斯咧个歌剧院恐怖袭击啦。就好诡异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用呢个阴谋论嘅角度啦，同埋个人独特见解咧，自己嘅判断咧，去大家探讨下呢件事。因为你唔好问我真相，我系普京都未必知嘅，依家系啊，讲真，点解咧？因为如果佢做嘅咪知咯，唔系佢做嘅话咧就唔知喎。如果真系人哋做，咁好啦，先讲翻咧，依家咧就系可以睇到嘅消息先。啊，以我所知咧，依家咧。由最初我睇嘅资讯咧，就死咗13人，跟住60人，一系上升到150人。咁啊，八号，你最出依家你系睇到死几人？好似160几噶啦，已经去到160几啦，160几死噶啦，已经系啊。咁凶手有几多个啊？凶手嘅话，依家有11个，拉咗11个人，就有4个系直接行动嘅，即系话咧。因为其实有多片段啦，就系嗰啲死者生前拍嘅，系啊，冇错。咁有一啲咧，真系执翻身材咧，死唔去啦吓。咁啊，就或者系医紧。咁啊，如果轻伤嘅话咧，我相信呢单嘢都好少轻伤啦。咁啊，佢哋喺医院嗰度咧，就将当时用手机拍嘅影片咧，就影咗出嚟，就系话有4个咧，就攞住轻机，机关枪，机关枪扫咯。咁嗰4个人咧，系咪俄罗斯居民啊？即系嗰啲系咪俄罗斯本土人呢？俄国人，其实望过个样咧，都系似翻喺啲高加索高原里面嗰啲人嚟嘅，嗰啲人种个样，即系属于边方面的呢？即系中东沟咗啲斯拉夫族嘅嗰啲群众咯。其实真系好似车神嗰啲样嘅，其实都几似嗱。因为其实好多人咧搞唔明咧，依家咧承认咗呢次恐怖袭击咧嗰个。组织啊，叫做 ISIS 伊斯兰国，冇错啦，即系好搞嘢噶，冇人谂到系伊斯兰国噶，最初系，如果佢唔出嚟认嘅话咧，其实个个指向啊，唉，呢单咁嘅嘢啊，好大机会系泽连斯基做嘅，因为佢系敌人啊嘛，系咪？系，冇错。咁好啦，咁啊，泽连斯基就系好似就点讲咧？啱啱反正教啦，好似乜都唔知咁样，唔知系真乜都唔知，定假乜都唔知啊！咁好快咧，就伊斯兰国就承认咗啦。咁头先你话咧就影到啦，即系直接行动，即系咩意思咧？即系直接杀人啦，就4个啦。冇错啦，拉咗，一系拉咗4个啦。咁有个7个系咩角色咧？7个人应该就系嗰啲帮手做揸车啊，或者去点样去执行行动嗰啲策划啦，可能系策划啦，主要系策划啦，系。或者咧就系叫做即系放风啊，系嘛？冇错啦，系啦，即系嗰啲喺出边咧会好睇水啦，系啊，睇水啦，放风睇水啦。咁好啦，咁啊对呢件事咧，咁啊八号你有咩睇法先？其实我觉得呢件事唔好听啲，我觉得用一个阴谋论去个角度去谂啊会好少少。又讲真，佢 ISIS 都已经系俾人打到巢晒噶啦，啊咁今时今日都仲有喺度嘅咩？啊！咁我覺得唔好聽啲，應該就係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個故仔可能係普京自己自編自導自演嘅一場故仔咯。嗱，呢個咧就其中一種可能性啦。咁依家其實今日探討咧就有3種可能性嘅。第一種真係伊斯蘭國做嘅，原因係咩唔知。第二種其實咧係啊普京咧就自編自導自演嘅一場戲，咁佢梗係有目的啦。目的係咩咧？就睇我哋标题就知啦。好啦，第三种，咦，有可能系深层政府泽连斯基佢哋揾人做噶咯。咁但系咧，3个可能性咧都系有问题嘅。即系其实都唔会话100%讲得通啊。因为点解咧？
因为呢其实我哋睇返嗰个得益者啦，咁同埋呢就睇返过往嘅历史啦，咁其实好多次事件呢，无论係近期呀同埋以前呢俄罗斯嘅历史呢，喂，类似嘅事件呢都发生咗几次㗎喇。係冇错。嗱先讲啦，就係好多网友啦就猛咁同我讲，哎呀同车神以前冇分别啦，哎呀简直係呀照版主碗啦，想呀用呢个方式啦，咁呀跟住呢就去好似以前咁呀收服车神啦。咁啊依家呢呢单嘢呢就 ISIS 出嚟认。咁我即係去到呢个 point 嗰度我就停咗啦。伊斯兰国冇国㗎喎。啊冇国㗎。即係纯粹一个组织啦。纯粹一个组织啦依家係。即係点呢，如果係阿普京自己做，嗱以前呢叶利钦同埋普京呢当时同阿车神呢就打咗好多次仗。打咗起码两次啦。咁啊八号。你将呢段历史咧，你所了解到嘅，先讲翻地点讲出嚟先。先讲翻当年啦，车臣咧，即系嗰时苏联解体咗咧，咁嗰阵时1991年啦，嗰个车臣共和国嗰个总统咧就发表咗个独立宣言嘅，咁佢个名咧就叫焦哈尔杜达耶夫嘅。咁但系当其时咧，即系俄罗斯联邦即系叶利钦咧就唔承认呢个政权嘅。咁咧就嗰当其时咧就将之割去嗰阵时车臣共和国咧就赶走晒嗰啲咩所谓嗰啲俄罗斯嘅嗰啲行政部门嘅公关机构全部赶走嘅，全部架扯。咁之后亦都系因为咁样而引起叶利钦佢要触发咗呢个第一次嘅车臣战争啦。即系打车臣嘅第一次咧就唔系普京嘅，唔系普京系叶利钦，系叶利钦嘅。1994年，但系咧就好奇怪啊！我想问一问你呢样嘢，知唔知先？车臣共和国叶利钦唔承认啊，但其他周边嗰啲国咧，叶利钦承唔承认咧？叶利钦啊，净系俾咗嗰个亚美利亚同亚塞拜疆佢哋自己独立咗咯，但系车臣佢就唔俾。点解咧？你觉得呢个系因为一个地理形势问题啦，因为始终嗰度系紧压住呢个所谓嘅高加索高原嘅一个咽喉。即系好似以前历史烟云十六州咁啊，系啦，兵家必争之地，系兵家必争之地啦。如果你因为你冇咗呢个地方嘅话，成个南俄嗰个地势咧系好平坦嘅。嗱，嗰度好近黑海啊，咁咧就即系好多人就话，因为呢个地理位置嘅原因咧，当时咧即系无论俄罗斯啦或者苏联啦，喺嗰个位置咧都觉得好重要嘅，一定系要拥有嗰个地方嘅控制权。即系你话。如果是车臣是完全是归附当时的俄罗斯，听晒俄罗斯话的，其实他是立过可以的，是不是？是啊。但是很明显就当时就不是了。当其时就不是了，因为反对这个俄罗斯联邦，因为他本身是伊斯兰的即是宗教都是归附伊斯兰的嘛。那么跟你普京的东正教有什么九不搭八的，是不是？但是俄罗斯他不是说比其他不同的宗教呢可以咧自由活动或者传道噶嘛？哦，呢啲我真系睇你听唔听话啫。哦，即系到最后就系控制权啦。冇错啦，系啦。咁好啦，咁啊，后期发生紧啲咩事咧，就导致到咧就车臣第二次战争咧。其实车臣第二次战争其实最主要就系因为咧，当其时第一次车臣战争咧，嗰阵时叶利钦都冇办法收复到车臣。咁车臣咧亦都因为咁样咧，就肆无忌惮，日日都成日都走去莫斯科度啊。得闲搞下恐怖袭击啊，仲有总之啊，搞下破坏咁样啦。第二次车臣战争咧，就唔系叶利钦打噶咯，系普京打噶咯。咁啊，普京打车臣又赢定输咧？阿八号啊，普京咧以一个绝对嘅军事优势咧，就压倒晒嘅，完全压倒车臣嘅嗰啲所有分离主义者嘅。即系佢系用军事力量啊，定系话？都系会有啲计谋喺里面咧，有好多计谋嘅，即系又有啲分化或者有啲即系计策点样去，因为佢本身系个 KGB 出身嘅一个特务啦，所以咧佢对呢啲即系玩呢啲咁嘅离间啊、分化呢啲嘢，其实已经好熟悉噶啦，已经系。嗱，依家咧即系好多人都睇阿普京啦，确实系啲咁嘅人嚟嘅，我都觉得系，即系呢啲叫咧就系佢攞咗个政权之后咧，就叫权术啦。咁好啦。咁啊，当时咧佢打车臣嘅时候咧，系发生咗好多嘢噶，譬如话车臣啊分成咗两派啦，跟住咧就系依家最多人讨论嘅就系依家莫斯科呢个恐怖袭击咧，
又是歌劇院。當時車臣是不是又發生過類似同一樣的事呢？冇錯，都是咁樣嘅。啊，點樣呢？你可唔可以詳細解釋一下呢？其實都是嗰啲搞啲恐怖襲擊啊，又是總之要搞到有兩派㗎嘛。當時車臣係兩派啦，有一派呢就是即係嗰個可能依家係嗰個叫嗰個總理個仔，嗰、那個總統以前個總統個仔咧，叫做艾哈曼德卡德羅夫個仔啊。嗱，當時嗰兩派咧，詳細講下先。邊一派承認做咗咧當時車臣嘅歌劇院恐怖襲擊先？嗰啲所謂嗰啲自由派嘅伊斯蘭主義者咯。即係咧就唔係依家嗰個車臣。嗰一派嘅，冇錯啦，係另外一派嘅，即係已經分咗出嚟㗎啦，已經係。啊，咁啊，當時就係話嗰個歌劇院事件咧，就係分離咗出嚟嘅另外一派，係啦。但係佢哋就同屬車臣，但就唔啱嘅。係冇錯啦，因為好多其實譬如伊斯蘭國都好多派㗎嘛，係啊，係咪？咁好啦，咁就係嗰一派咧激進主義做㗎啦，分離激進主義啊嘛，冇錯啦。佢當時就入咗莫斯科，就係屠殺，係咪？冇錯，係啊。咁同呢次歌劇院事件咧個相似度有幾大呢？都差唔多好相似嘅，其實都係死好多人咧，又係死咁多人咯，差唔多又係幾百人咁咯。死幾百人，我記得係我睇翻啲資料係話死咗幾百人喎。係啊，咁好啦，咁啊，即係依家咧個個就講呢樣嘢，就係話點解啊普京咧自編自導自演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曾經佢對付車臣嘅手段，嗯。咁依家咧就重新再用巧唔怕舊，最緊要受有咩意思咧？就好簡單。嗱，以前咧佢收復車臣咧就係搞分化啦。咁另外一派咧就未必係水佢搞出嚟嘅。嗱，因為有個傳聞啊，其他啲網人同我講嘅，依家嗰個總理啊，就殺咗個老豆。係啊，呢單嘢係點啊？你可唔可以詳細講下咧？話可能係佢都係炸死佢老豆咯。之后其实真系呢个真系好玄妙一件事啊！就话佢老豆咧，就突然间咧就喺个爆炸发生爆炸咧，2004年啦嗰阵时候啦，咁咧就发生咗个炸弹爆炸啦，咁啊个总统艾哈曼德卡德罗夫咧就俾当场炸死嘅，咁之后咧佢个仔咧就俾人任命做车臣共和国嘅总理，咁之后好啦，咁2007年咧。咁咧就呢個佢個仔咧就宣誓做咗車臣嘅總統喎。咁好啦，到2009年啦，2009年4月咧，俄羅斯就話啦，有同車臣嘅戰爭咧就正式結束啦，已經。即係成個過程咧，有個感覺就係佢個仔咧，好似俾阿普京扶持咗佢上位咁。冇錯啦。而且個國家又得到和平。係啦，係咪？咁我成日一開波都已經講咗啦，嗱，就係話你只要咧就西瓜就靠大邊。當時阿車臣係唔服普京嘅，係唔服俄羅斯嘅。只要佢臣服咧，其實咧呢、這個國家嘅存在係冇問題嘅，好似依家咁係咪？係啊，冇錯。嗱，好多年都相安無事啦，風平浪靜。其實普京啊，就係用緊一個叫紅蘿蔔同埋棍棒嘅一種教育理念啫。有一種簡單啲嚟講啦，就叫做懷柔政策啦。係啦。咁但我想咧就補充翻阿八號咧有一個 point 咧，佢漏咗冇講嘅，就係以我所知啊，其實都係另外啲網友咧同我講，係佢個仔啊，叫佢老豆行出去聽電話，然之後炸死佢啊。係啊。向外間嗰邊講咧，就話佢咧就中飛彈而死，但其實唔係嘅。嗯。是佢行嗰个位置咧，揿掣都嘣爆炸，跟住就话哦，佢老豆咧就俾俄罗斯嗰啲咧就袭击咧就飞弹射死咗。咁但系事实上咧就系咧就即系叫做炸弹啦，飞弹同炸弹系两种概念嚟噶，虽然都会爆炸。嗯，杀佢老豆嗰个，出卖佢老豆嗰个咧，就系佢依家个总理啦。咁成件事啊，系合情合理嘅。点解咧？因为如果假设是俄罗斯飞弹射中佢老豆，杀咗老豆咧，佢个仔咧就应该好憎俄罗斯，好憎普京嘅，冇错啊，系咪？但如果大家谂一谂啦，即系你当车臣系一个啊国家咁睇啦，喂，佢老豆死咗，佢咪攞到个帝位咯，系咪先？咁因为确实系做咗总统啊嘛，冇错啊，而且咧就喺任何事情，你睇翻呢一位咧现任嘅车臣总统咧。
都係無條件、無限量支持普京嘅，包括之前嘅普里戈金事件，打烏克蘭，佢都係咧支持普京，唔係講喎，講嗰啲咧可能係陽奉陰違喎，佢做嘅喎，佢真係帶埋兵咧，即係當日啊，如果普里戈金咧，普里戈津嚇，戈金或者戈津，其實好多唔同譯音嘅。個人都有，你總之依家嗰個已經變咗空中飛人㗎啦，死 Q 咗啦已經。咁即係你要明白就係服阿普京，真係咧就係、是、投靠咗普京。普京咧覺得你有能力咧，佢係會用你嘅，用你咧榮華富貴、小國之君咧，佢都可以俾你。講真嗱，普京確實係啲咁嘅人。你問我係咪哇？屌你講到好撚欣賞佢咧？即相比起咧，深层政府嘅恐怖手段咧，普京咧系光明磊落少少嘅，真嘅。因为深层政府嘅佢哋嗰啲手段咧系好啊恐怖嘅。但无论点都好啦，依家阿八号你讲一讲啦，你依家嘅睇法先，你都系觉得呢单嘢系阿普京自编自导自演嘅？我都系觉得咁啊，系，因为讲真一句，又系用翻呢套手法啊，之后去。諗住想借啲機會，諗住想食咗成個烏克蘭可能。嗱，依家咧就係呢單嘢發生之前咧，有幾樣懸疑事件發生噶。佢開始真係飛彈襲擊基輔嘅。嗱，就究竟邊個用飛彈襲擊基輔咧？唔知，但係咧，因為你要記住啊，自己打自己都得㗎。係啊，冇錯啊。你要記住啊，你烏克蘭話普京襲擊佢，其實自己揾飛彈射自己係做過㗎。烏克蘭，我兩不相幫嘅。即你要记住就是俄罗斯又好普京又好泽连斯基乌克兰都好两个都扑街。在我眼中是这样的。扑街没话好不好的。扑街永远都是扑街。为什么无论哪个发动战争或者有得个战争延续下去呢这些都是冚家产来的。因为伤害的死的都是那个国家的臣民来的。所以我爱国爱党的为什么因为中国永远都不敢打台湾的。保持和平，两岸一家亲，所以我一定爱国爱党噶，系咪？咁好啦，咁啊，依家咧就嗰边立立乱啦。咁我啊讲我嘅自己睇法啦。咁啊，八号咧其实就觉得，即系有样嘢咧，你睇下你认唔认同先？因为你话咧，普京自编自导自演咧，就好似以色列同埋巴勒斯坦咁。嗱，其实咧唔系净系车臣咧有呢、这个啊。歌劇院屠殺事件嘅上一年十月，以色列同埋巴勒斯坦咧就已經有個音樂節噶啦。係啊。如果你睇翻最初我自己當初嘅判斷咧，我係冇搞論錯啊，即係嗰個位置咧入去嗰位置咧，所謂嘅相隔嗰個牆啊，其實係啲鐵絲網啊，同埋嗰啲好鬼簡陋嘅咋，即係你有個電鋸咧已經鋸到噶啦。咁好啦，咁啊就開咗個位啦。救嗰啲卡車入去啫嘛，跟住咧巴勒斯坦嗰邊咧就入曬去啦，然之後咧就係屠殺嗰個音樂會嗰啲表演啦，或者嗰啲係參加音樂會嘅人啦，咁好啦，咁啊死咗好多人喎，又捉咗好多人做人質喎，嗰單都係幾百個噶嘛，係咪？係啊，冇錯。跟住仲要睇得到咧，就係、是、哇，即係你好多唔同嘅媒體都有報啦，唔相關嘅德國嗰啲參加音樂節。支持巴勒斯坦反戰嗰啲人咧，係俾巴勒斯坦啲人殺咗嘅。好好笑嘅呢單嘢。好啦，跟住我當時就分析，我話有冇搞錯？喂，內塔尼亞胡係咪咁廢啊？以色列又話好清咧，美國之後咧科技最高嘅國家，佢又點會唔 Q 知咧？巴勒斯坦咧喺個位置嗰度啊，準備進攻咧，準備偷襲咧。咁好啦，我最初係咁樣咧去睇嘅。嗱，因为依家咧俄罗斯单嘢啲资料咧其实唔多嘅，我哋靠现有同埋过去嘅历史分析啫。咁咧，以色列后期个情报机关咧就整咗份报告出嚟。睇完我份报告咧，我觉得我当时冇资料喺手嘅时候咧，觉得阿内塔尼亚胡咧自编自导自演咧呢单嘢系错嘅。点解咧？原来巴勒斯坦呢一次佢嘅袭击咧系做足准备嘅。一早就已经咧就知道咧以色列咧就偷听佢噶啦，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喺嗰啲地洞啊、基地啊、屋啊，总之咧就明知道你咧以色列咧偷听到佢嘅地方咧，佢哋全部都知嘅，全部就扮唔知，就开下 P 啊，疯狂啊搞埋啲色欲啊，
咁跟住咧就喺度咧就係飲酒啊、狂歡啊、有酒有肉啊，咁啊麻痹曬整個咧以色列嘅情報系統，就覺得咧佢哋冇對抗嘅意識。咁好啦，咁啊有少少咧就係越王勾踐啊，卧薪嘗膽嗰個即係故事啊，即係喺你面前屎都食嘅，係啦，勾踐。好啦，咁啊到最尾就搞鑊金嘅，咁啊到最後得益嘅係邊個咧？其实对到最后得益嗰个依家都系以色列嘅，因为巴勒斯坦依家就系俾人打到体无完肤咯。咁呢单嘢咧，点解叫做恐怖袭击呢？因为恐怖袭击咧，其实咧佢为咗屠，完全系为咗屠杀嘅。嗯，即系你话佢背后有冇啲咩军事援助啊？点点点？但我成日都觉得咧，呢啲咁嘅行动咧，呢啲咁嘅行为咧，到最尾咧得到佢哋得到嘅嘢啊，都唔及佢哋咧付出嘅代价嘅。好多咧就系哈马斯啊嗰啲高层依家都死鬼咗噶，系啊。咁好啦，查一查咧，联合国深层政府原来都一直有援助哈马斯噶，系啊。咁好啦，咁呢单嘢就唔关以色列事噶啦，嗯，系咪先？嗱，后期越嚟越多资料公布咧。由我最初谂，有冇可能系内塔尼亚胡咧？佢自编自导自演咧，巩固自己嘅权力咧？后期发现唔系喎，呢单嘢咧就想搞乱咧以巴佢哋嘅关系，同埋咧制造另外一场战役，就去缓和咧乌克兰同埋俄罗斯嘅战役啊嘛？点解啊？因为乌俄之争咧嘅真相系乌克兰依家系节节败退嘅，系根本就冇可能赢到俄罗斯嘅。而呢样嘢咧，我一开波咧就已经系讲噶啦。呢场战争一开始，我已经估到会打。好啦，打到几个月啦，我话乌克兰冇可能赢。我由头到尾都系咁嘅。咁嗱，呢种见解咧，系令到我咧损失咗好多唔同嘅观众。但我冇所谓，我讲事实嘅啫，系咪？有多观众由2021年开始咧，我讲呢单嘢跟到我依家嘅。啊，从我啱啱仲话做会员添，咁啊多谢你哋。今日。阿爆就讲咗啦，依家呢单嘢咧就系、是、俄罗斯总统普京啱啱哇就系、是、做咗个总统啊，咁但系咧个总统嘅选举可能假嘅，就并唔系咁得民心嘅，咁所以咧我依家又讲我另外一种谂法啦，嗱因为唔得民心啦，嗱我先附和阿爆先，佢又唔得民心，国内有好多经济嘅问题，搞唔掂，咁啊所以点啊？因为咧，你如果要即系行呢个共产主义啊，要扩张咧，咁要揾个理由啊嘛。嗯。咁依家阿普京咧一句都唔承认话系 ISIS 做，系咪阿爸？冇错，佢都死咗话，依家嘢可能最大可能都系乌克兰搞嘅。嗱，任何人咧，如果用正常思维逻辑咧去谂咧，呢单嘢咧最大的可能性一定系乌克兰，因为 ISIS 佢个规模。会比车臣大啊，定系比车臣细先？咁咪梗系车臣大啲啦。冇错啦，咁个个都喺度谂，因为咧普京觉得哇自己嗰啲情报好劲啊嘛。咁佢曾经串鸠过美国嗰啲情报嗰啲机关系废嘅，佢真系讲咗几次啊。咁呢单嘢咧就攞猫烧须嘅。如果你用咧就阴谋论去睇咧，佢自己自编自导自演咧，就呢班人佢自己放入嚟嘅。佢造成呢一个依家咁嘅景象咧，就系佢想连基辅都打埋，想食埋咯，直头系要嗱，因为乌东你要记住啊，打仗咧，大家要明啊，乌东地区咧，其实佢控制晒噶啦，佢依家咧嗰个防守战线咧，乌克兰咧系好长嘅，无论黑海同埋乌东咧，顿涅茨克同卢甘斯克咧，完全系佢掌握之中嘅，而且最大。嗰個咧point 喺邊度咧？係呢兩個國家咧，表面係獨立咗嘅。依家咧，佢哋係唔需要咧就聽烏克蘭講噶啦。依家呢兩個國家咧係有七成嘅人民咧係支持普京嘅。咁你唔好話喂，你點知啊？因為佢搞咗一次選舉嘅公投嘅，呢兩個國家自己搞嘅。咁佢哋真係公投過咧，話支持普京嘅。咁你可以話喂，屌呢啲都係假嘅。你讲乜都系假嘅。其实咧就严格啲咁讲啦，乌东呢两个州咧，其实本身都即系要好客观咁讲，
搞咗咁耐，其實呢兩個州都係比較親俄多啲，即係只不過係烏克蘭西部嗰啲人比較親歐多啲。冇錯啦，但係好多人咧都唔係咁樣睇，成日都話佢侵略，佢侵略，其實唔係佢侵略，唔係俄羅斯侵略，係頓涅茨克同盧甘斯克咧，其實揾咗好多人咧，就係揾普京，就話你可唔可以收翻我哋呢兩個州？係啊，可唔可以收翻我哋呢度嘅？咁但係咧，烏克蘭就唔俾成為獨立嘅，即係譬如中立嘅國家啦，或者係某個地方嘅附屬國啦。有自己嘅管治權咧，烏克蘭都唔俾。烏克蘭一直話呢度我嘅，呢度我嘅，就等於香港嘅啫。其實冇分別嘅。所以點解咁多人咧支持咧烏克蘭咧，就睇得主流媒體多，真相係唔知嘅。咁好啦，一講到呢度咧，咁我就講我的見解啦。喂，如果你話咧，普京咧準備打第三次世界大戰，其實咧佢首先做嘅嘢咧就係要入侵烏克蘭，全面入侵。因为他最初就希望乌克兰听他话亲俄，成为一个缓冲点，但是现在打几年都不成功，是不是？喂，不得喎，泽连斯基都是要亲美喎，亲英喎，即是在我眼中你话我偏颇都咁讲啦，他现在就好像个乞衣咁样咧，就不停咧就揾英美、欧洲啊攞钱啊攞军备，其实他自己的国家咧乌克兰咧系冇任何军备生产能力咁滞噶啦，曾经咧就好有嘅。